哇！據說啊，12月份咧，深圳灣萬象城明星濃度巨高啊，將接連不斷咧有重磅嘅明星活動到訪，大概率咧會遇到呢個明星啊。咁從跨年到元旦期間咧，仲會有呢個跨年嘅音樂會啦、Baymarket 市集等儀式感滿滿嘅活動，快啲嚟深圳灣跨年打卡啦！哇！聖誕節就快嚟咯喎！嗱，而家好多地方啊都佈置得好有聖誕氣氛啊！我而家咧係位於呢個深圳灣嘅呢一個萬象城啊！哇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呢度咧都整得好有聖誕氣氛啊！好多地方都可以打卡㗎喎。咁咧呢個深圳灣口岸咧嚟呢度咧就只需要15分鐘咋。Go！ 第一個打卡點啊，睇唔睇到？跟住我過嚟，你睇下呢度。哇！呢度係第2個打卡點咧，靚唔靚啊？聖誕人喺度爬，到咗晚上咧，呢度啲燈咧全部都會着晒啦。咁咧晚上嚟咧就好有 feel 噶啦。呢啲啊白色嘅呢啲球啊，全部都係燈嚟㗎。嗱，呢度係第3個打卡點。深圳灣周年狂歡盛啟啊，會俾你100%驚喜。12月19號到12月21號咧，聖誕節期間啊，會有更加多嘅驚喜啊！好吸引啊啲菜品。咁我哋今日中午咧就係食呢一間啦，太真匯。咁我哋等陣食完之後咧，再去附近行下，之後咧晚上再喺呢度食一間。呢度好有聖誕氣氛啊，好靚啊！呢度咧係酒吧區，咁咧如果你晚上過嚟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呢度飲翻幾杯嘅喎。你好，這是我們招牌的虹吸冬陰功湯，然後這邊是我們海鮮味比較濃郁的，裡面是有羅氏蝦、青口魷魚圈跟雞鬆蓉菌。然後這一壺呢是我們的虹吸湯，裡面是有我們的泰國香菜、泰國香茅跟泰椒。然後現在幫您分一下湯。係我今日中午點嘅所有嘅菜品啊，係咪好豐盛咧？哇！先嚟試下呢一個冬陰功湯，好豐盛啊！入面啲材料都好多啊。呢一個係佢哋嘅青口，試下，好新鮮啊！再試翻啖佢哋嘅呢個湯，最正就係燉湯啦。係啦，酸酸辣辣，好開胃啊！真係好濃郁啊！即係啲材料咧夠咧，煮起身咧真係好濃郁啊！正。可愛嘅聖誕老人仔啊！嗱，我而家食嘅呢個係咖喱大蝦，好大一隻啊！滿滿嘅膏啊！羅氏蝦咧就最中意食佢嘅膏噶啦。哇！羅氏蝦啊，大膏嘅羅氏蝦啊，正啊！我食噶啦，我唔客氣噶啦。好濃郁啊！我頭先咧唔記得講話要幾分糖，我驚甜咗啊！誒，唔會喎，啱啱好。而且佢呢個裝飾咧真係好別致哦。嗱，好啱咧女朋友啦或者老婆打卡啦。第一次食藍色嘅飯，睇唔睇到我身後啊？嗱，呢度咧係 C 區啦，咁呢度咧都有一個打卡點嘅喎，就係呢一個大黃貓啊，呢度都係非常適合打卡㗎。咁咧我身後呢度咧都整得好有聖誕氣氛嘅喎，睇下。
嗱，一天到晚啊，集滿3個。Bay Market 咧，咁佢係每半個月咧，佢就會更新一次呢一個主題嘅。到咗16號之後咧，就係呢個雙旦嘅市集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睇下左手邊呢個圖文嘅，咁佢有詳細嘅介紹。咖啡廳喎，可以試下佢呢度唔同嘅咖啡啊。呢度係咪可以試㗎？啊？好。哇！呢一個係貴州嘅咖啡，咁呢個咧係香港嘅。中午咧我就食咗泰國菜啦，晚上咧我就決定嚟打邊爐啊！你睇我呢一張台係我今晚點嘅所有嘅餸啊，係咪好精緻咧？打邊爐咧都可以食得咁精緻嘅喎。呢個咧係佢哋嘅特色嘅奔馳火鍋啊！嗱，有3種唔一樣嘅口味嘅，辣嘅啦、海鮮嘅，仲有呢個清淡嘅。跟住睇唔睇到我呢2杯嘢？超勁啊！一個冬瓜茶，呢個係巴樂氣泡水，哇！滿滿嘅一杯啊！佢呢度嘅裝修咧，我都好中意嘅，好木系式嘅嗰種裝修，有少少日式風嘅 feel 啊！廚房咧都係明廚房嚟嘅，好靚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嚟調料啦。呢個係佢哋嘅片皮鴨，呢個片皮鴨咧都好厚喎。跟住咧，佢上面咧係塗咗一層呢個麥芽糖喺入面嘅，試下。肯定要食鴨腿啦。有一種蜜糖烤雞翼嗰種口感，好食。係啊，有少少牛肉乾嘅嗰種 feel 喎，但係咧都好食，就係有啲辣咯。夾住流心蛋食嘅呢個飯咧，好好食啊！試下佢呢個上腦，哇，切得非常之薄啊！咁肯定要食呢個麻辣味㗎啦。因為我哋平時咧去食打邊爐咧，覺得會油辣辣嗰種感覺係咪？呢度咧非常乾淨，睇起身好舒服。呢幾個好啦，試下呢個啦。就試下呢個啦，好嘛？呢個肥牛。肥牛，你覺得我哋要唔要錄呢個海鮮味嘅？哦。好啊，試下海鮮味嘅。呢個係咪？係呢個海鮮嘅。跟住咧，我仲點咗佢呢個咧係栗子啦，仲有佢呢個菌嘅。佢呢個菌嘅拼盤咧有好多種選擇嘅。嗱，中意食菌嘅咧，推薦，好新鮮。仲有唔同嘅青菜，佢呢度咧蔬菜嘅品種都係好多㗎。食飽飯咧，出嚟睇個夜景啊！你都見到啦，呢度嘅裝飾真係不得了。聖誕節咧，如果你諗唔到去邊度咧，就一定要嚟深圳灣萬象城啦，太正啦！今日咧粵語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